Hello， 各位 2CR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嘅聽眾朋友，大家好，我係 Polly 陳麗文，繼續我今日嘅節目終身美麗。喺我面前呢係我位好朋友 Fawon 黃美鳳。Hello Fawon 你好。Hello 大家好。係啦，咁頭先我哋喺前半節咧一路都同大家去分享啦，其實講紋眉啊、霧眉啊、飄眉啊，仲有咩眉話叫做佢哋依家叫咩 3D 野生眉啊3D 啊、6D 啊，咩名都有啊。係啊，總之你其實我覺得改呢啲名咧最靚咧，我見過咧都係台灣佢哋，可能佢哋啲人文雅啲，即係佢哋會講得嗰啲名咧，同埋改得嗰啲名咧，就係會靚好多嘅。係咯，佢哋會修飾過啦，同埋會將成件事美化咗。同埋好似話喺韓式嘅眉，又或者係喺台灣佢哋嗰種嘅形式，係咪都係好有啲唔同嘅？唔同嘅。佢哋嘅色料都有啲唔同。係啦，顏色嘅色料啦，手法啦都有啲唔同，眉形都會有啲唔同嘅。咁當時你去學習嘅時候係即係邊一種嘅 style 啊？其實兩種我都有學過嘅。咁亦都有去過台灣同埋韓國有做過交流啦，一啲嘅活動。咁如果你問我咧，佢哋各有特色嘅。咁尤其是眉形啦，眉形完全係好唔同嘅。係啦，咁尤其是有某幾年咪興韓風嘅，記唔記得啊？直啲嘅，係啦，又直啊、粗啊、橫啊，咁呢啲就係韓式嘅眉形嚟嘅。咁色料方面咧，韓國就會用翻韓國嘅色料啦。咁其實色料咧有嚟自唔同嘅國家嘅。咁韓國咧就係最多客人中意，亦都係最穩定嘅啲顏色。咁但係德國咧都有好多客人中意嘅，都有一定嘅水準嘅德國嘅色料。咁另外你話台灣有冇啊？中國大陸有冇啊？都有嘅，嚟自唔同國家都會有。但係如果你問我咧，我最中意用咧都係用韓國咯。係因為佢嘅質料，還到是佢嘅顏色多，質量有保證。以前咧我用德國都多嘅，咁而家大部分我都係用韓國嘅料嘅。點樣睇到個客人唔知噶嘛？係你哋自己本身專業嘅紋眉師、繡眉師先至會知道。咁佢係因為持久度啊，還到是係乜嘢令到你會覺得嗰個顏色係會穩定呢？嗱，首先個顏色嗰個出嚟個效果啦，嗰個因為好多時咧可能大家唔係咁，我點樣講會令到大家容易啲去了解到究竟嗰個顏色嘅呈現係點咧？譬如同一個啡色，我擺喺我嘅皮膚度，同擺喺你嘅皮膚度都係會唔同嘅，出嚟個啡色都有好多種啡色出現嘅，係啦。咁所以我哋會睇到嗰個象真色有幾高啦。我哋睇嘅時候，同真真正正嗰個啡色呈現出嚟嗰種啡色係咪一模一樣呢？咁都會有唔同嘅。咁我哋嘅經驗呢，就係我自己我自己暫時最中意呢都係用韓國嘅色料嘅，同埋佢亦都有保證啦。個質量方面，我哋即係我用開我就會覺得個穩定性都好高嘅，唔會話我今次整出嚟係呢一種啡色，我下次用出嚟可能係另外一種啡色，就算同一種色料都係。咁所以我暫時我都係會選用韓國嘅色料嘅。嗱，咁不如順帶都講翻少少顏色啦。咁我知道一般佢哋會揀嘅顏色咧，都係 match 翻你自己本身，除咗頭先你講膚色之外啦，都會 match 翻。依家啲我好中意染髮噶嘛，咁match 翻佢嘅染髮嗰種顏色。倘若如果嗰個客人係佢都好濃密嘅黑色嘅，你會唔會都同佢整翻條蠟筆小新嘅黑色咧？我係專業嘅呢個紋繡嘅技師咧，我哋係唔會幫客人做一個黑色嘅眉嘅。係啦，你諗下，你本身已經有眉毛噶咯，係啦，咁你本身眉毛，你只要有一條眉毛咧，因為我哋嘅眉毛一定係黑色噶嘛，或者係深啡色啦吓，咁你只要有一條眉毛喺你嘅膚色上面咧，你都會有一個黑色嘅控嘅，係咪？
係啦。咁啊問題係你有幾多條毛嘅啫？咁你越多毛，咁你條眉咪越黑啦，係咪啊？咁如果嗱啱嘅，我哋通常就會選翻啱嘅同頭髮顏色配合嘅顏色去做你嘅眉嘅顏色嘅。咁但係當如果你個眉毛本身已經好多毛，亦都好黑嘅話咧，咁我又唔建議客人咧再落一個黑色嘅色料落去你條眉度啦，因為只會令到你條眉更加粗、更加黑嘅啫。咁更加粗、更加黑個結果係咩？就係蠟筆小新啦，同埋你會睇落會顯惡啊個人。咁我哋做眉都係希望做完出嚟比較美感，比較溫軟嫻熟啦，係啦。咁你冇理由專登做一條好有殺氣嘅眉啊嘛。咁做男士又唔同，我哋都有好多男士嘅客人嘅。做男士嘅眉形同做女士嘅眉形咧，完全係兩套嘢嚟嘅。千祈就唔好攞翻我哋同女士畫嘅眉做落喺男士度。咁咧個男士出嚟咧就會好所以咧做男同做女咧係完全係兩套技巧嚟嘅。咁男士咧有陣時我哋都會用一啲比較深嘅顏色嘅，但係女士真係唔會啦。就算你係啲頭髮好烏黑啊，我哋會用翻一啲比較深嘅啡色啦、charcoal 色啦，都唔會用到黑色嘅，即係太過太實太黑咧，令到你個人好惡啊，係啦嚇。咁亦都係順帶一提啦。平時大家依家好多人因為可能大家靚啊，或者有唔同嘅原因咧，會去紋身啦。但紋身嗰啲嘅料啦嚇，同紋眉同埋紋眼線係不一樣嘅，應該係絕對係啦。我哋唔會攞紋身嘅料做落去做我哋叫半永久化妝。紋身嘅料咧係落到皮膚比較底層嘅，而我哋半永久化妝咧係比較表層。其實點解我哋叫半永久化妝呢？就係因為要迎合我哋我哋做得眉或者眼線或者做嘴啦，我哋叫做都係一啲美學嘅嘢。關於亦都會有潮流嘅轉變啊。咁你諗下，以前可能興好彎好幼嘅眉，但係今時今日已經唔興噶啦嘛。但係如果你已經做咗落去咁深底層嘅時候，我想轉我條眉嘅眉形，其實係好難轉。所以點解而家會有呢個半永久化妝出現呢？就係希望可以年2年到啦，咁你慢慢啲顏色飛歐嘅話，個 trend 又轉咯，又轉第二種眉形嘅時候，我哋都可以改到啊。但係如果你做到咁實咁深底層嘅話咧，我係改唔到嘅。咁其實都係累咗個客人噶嘛。你講到話係每一個人嘅皮膚質地唔同啦，咁同埋咧，即係我哋做有幾深層次，即係同自己本身你紋身嗰啲嘅嗰個深層次係不一樣啦。咁我相信都會配合翻每一個人嗰個皮膚嘅。咁會唔會有啲人係唔做得，或者有啲人係唔想識？會唔會有你？會，絕對會。如果你話唔想識咧，油性嘅皮膚嘅客人咧，佢哋會比較容易會啲色會快啲走嘅，係啦，因為佢哋嘅毛孔。即係佢哋油性皮膚啊，佢哋出油嘅機會大啦，佢哋毛孔會偏大嘅。咁好多時咧，啲色料咧，佢哋會化開咗啊，係啦。咁所以咧，佢哋比較持久度冇咁高。呢個係即係真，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咁可能佢哋翻嚟做保濕嘅頻密程度會高啲咯。係啦。咁但係你話有邊一啲人係皮膚問題係我哋唔建議佢做嘅咧？例如係有一啲皮膚嘅炎症啦，咁譬如係濕疹啊，有啲叫做痤瘡啊，呢啲我哋都建議佢唔好做紋繡嘅。同埋有一啲咧叫做疤痕增生啊，有啲人嘅皮膚會有呢一種問題嘅。咁係佢嗰種疤痕咧，佢好多時佢哋好難退啊。同埋有一種咧個學名叫做蟹足腫啊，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蟹足腫咧就係一種咧皮膚傷口愈合過程裏面咧，佢嗰個膠原蛋白係過度增生，而導致到佢嗰個疤痕咧會起咗一嚿嚿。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有時真係會好似有啲人可能有傷口咧，佢埋口唔好啊，或者
聯針聯得唔好嘅時候咧，就會起到一嚿嚿，會唔會係嗰種嘅類似啦？佢嗰種一嚿嚿咧，仲要係會呈現咗有陣時會係紅色啊，或者有啲好似魚魚地紫色，係啦，肉芽咁樣啊。咁呢啲咧，我哋絕對咧都唔建議客人去做嘅，因為始終咧我哋做紋繡都係真係會有一種傷口喺度啊，雖然係好微細，但係都係傷口嚟，我哋會刺穿皮膚嘅。咁如果你有呢一種情況咧，做嘅話咧，我哋通常都會建議佢再 consult 下佢嘅醫生啦，係咪真係適合做啦？但係一般咧，我哋都唔會幫佢做。你諗下，如果你喺條眉度突然間就係因為你做紋繡而多咗個肉芽喺度喎，喺條眉度喎，其實你即係。我做唔落啊，即係你問我唔想影響到個客人咯。但係通常你係點樣會？你見到個皮膚佢有呢一種狀態，你唔去做啊？還獨自本身嗰個客人已經知道啊，我有呢個問題，做唔做得咧？通常我哋，你記唔記得頭先我講，我會喺做之前，我會同客人溝通去傾，都會問下佢哋有啲乜嘢嘅皮膚有啲咩狀況啊？過往嘅病歷會有啲乜嘢啊？會唔會有一啲特別嘅病啊？咁如果客人都話到俾我聽啊，我係會有疤痕會有增生嘅喎，咁通常客人都會自己會知嘅。咁要佢講到俾我聽咧，通常會建議客人唔好做嘅。有冇一啲試過有啲客人啊？我真係好想做啊，不如你幫我試下啦。係咪其實都係冇得過噶啦？冇得試嘅。因為佢哋唔會我做完佢即刻出噶嘛。譬如頭先講蟹足腫嗰啲咧，真係等佢個傷口愈合嘅時候咧，佢先要發現呢啲問題嘅，唔係我做嗰下佢即刻出現呢啲問題啊嘛。咁除咗呢一樣之外咧，仲有係譬如有啲關於血液相關嘅疾病啦，例如係糖尿病啊，或者係高血壓啊、心臟病啊呢啲，我哋都建議佢最好咧都係諮詢醫生先。係啦，同埋佢係咪食緊藥啦？咁點解咧？因為始終我哋有傷口啊，都會有流血嘅。雖然你話係咪個個都會流血咧？唔係嘅，即係你唔好諗到紋繡係會哇成面血啦，即係嚇親人啦，係唔會嘅。你係唔會正常，我哋做得好咧，你係唔會見到有血嘅。我哋因為都係嗰句啦，我哋做得好表層嘅啫，我哋真係唔係做到落深層皮膚啊嘛。咁但係始終都係一個傷口仔嚟嘅。咁如果你係譬如糖尿病啦，糖尿病佢哋傷口愈合嗰個速度係比較慢嘅。咁所以如果佢一路都唔埋口嘅話咧，佢好容易會有細菌感染。所以我哋通常如果佢糖尿病犀利嘅話，我哋都建議佢唔好做嘅。咁另外就係高血壓啦，高血壓咧，咁佢嗰個血壓高會導致到佢嗰個出血嗰個情況咧，可能唔係好理想，咁所以咧都會影響個效果嘅。咁我哋如果佢嗰個高血壓嘅程度係好犀利嘅話咧，我哋都建議佢唔好做紋繡嘅。咁心臟病啦，點解心臟病都唔得咁？有陣時咧，客人咧會紋繡咧，有啲客人會好緊張噶嘛，以為好痛啊，以為唔知要做啲咩大手術咁樣噶嘛，揦住咁樣嘅肌肉，佢哋好緊張，咁咧就會導致到佢哋嗰個嗰個心率咧可能會有少少影響嘅。咁通常我哋都會叫佢睇下佢真係個心臟病嘅程度係去到邊啦。咁如果你話佢哇好高危嘅，我哋都唔建議佢做嘅。咁當然我哋都會解釋俾佢聽，其實紋繡唔係一件好咩大手術啦，唔需要咁緊張，同埋唔會痛。10個有10個客都會同我講，哎呀係咪好痛㗎？尤其是紋眼線。我話其實紋眼線咧，同即係輕騎過做眉好多倍嘅，係我用做眉嘅1半嘅時間去做條眼線，咁啊就已經做完噶啦，但係都唔過嘅，係啦，但係好多人都問我會驚嘅。但係如果你只要做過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其實真係唔使驚，一啲都唔痛。只要我哋嗰個手勢做得好啦，我哋嘅舒緩膏我哋用得好嘅話咧，其實真係冇乜感覺嘅。咁係咪嗰啲眉同眼線嗰個用嘅色係又係另外一種咧？同埋用嘅麻膏又係另外一種咧？係啦，顏色就一定係，如果眼線咧，我真係會用黑色噶，係啦，因為我哋隻眼咧，只要有一條黑色嘅眼線咧，你就即刻成隻眼咧就正靚翻。如果我用啡色嘅話咧，太自然啦。太自然到咧，你同冇做冇乜分別啦。咁點解我要做咧？我做咗就要睇到效果啊嘛。所以眼線咧，我一定會幫客人用黑色嘅。咁但係你話嗰個
手勢啊、技巧啊，當然係唔同啦，係完全都係第二套嘢嚟嘅。係啦。咁另外啦，有啲客人就話我大緊肚做唔做得啊？我餵緊母乳做唔做得啊？咁通常我都建議佢哋唔好做住嘅，即係生完 BB 啦。唔需要餵母乳啦，先至做嘅。點解咧？因為始終我會落舒緩膏嘅時候咧，咁你諗下，你餵緊個 BB，咁但係我落舒緩膏喎，咁會唔會有啲影響咧？咁我建議你餵咗個 BB 都係盡量唔好啦。咁等我哋完全唔需要餵母乳啦，嗰陣時先至嚟做咯。咁另外有一種咧就係做手術啦，或者你係需要癌症嘅病人，佢哋會接受化療啊、電療嗰啲呢，咁我都建議佢哋可以做嘅。不過等你哋做完晒應該要有嘅療程，完全做晒啦，康復中係啦，你已經開始康復嘅時候呢，即係特別係癌症病人啦，佢哋做完化療啊嗰啲，佢哋有啲毛髮會甩咗噶嘛。咁我都有呢一類型嘅病人嘅。咁呢其實如果你問我呢，我最中意係幫呢一類型嘅病人去做紋繡嘅。點解呢？我覺得我可以幫到佢哋可以幫到佢哋尋自信翻嚟啊！當你諗下，你冇頭髮，冇咗眉毛，即係你已經係病噶啦嘛，你個人已經心情唔好啦。咁尤其是即係我係一個好貪靚嘅女人嚟嘅。點解我要入行呢？就係因為我貪靚啊嘛。咁我可以幫到病人，令到佢哋重拾佢哋嘅自信呢，我個滿足感係好高好高嘅。即係已經唔係我收幾多錢嘅問題，而係我可以幫到佢哋，令到佢哋有翻自信呢，嗰種開心啊，嗰種可以幫到人嗰種感覺呢。係啊，我最中意做呢一樣嘢。我都有一部分嘅客人都係來自一啲嘅康復中嘅病人嘅，幫佢哋做完條眉之後，哇！佢都好開心嘅。佢哋係不停咁樣多謝我，即係無論係乜嘢嘅癌症都好啦。其實我都唔會去翻啦，究竟佢係邊一類型嘅癌症。總之佢哋有需要，佢哋覺得康復咗啦，我完全係做晒所有嘅治療啦，康復中啦，咁我就會開始去幫佢哋去分析啊，去幫佢哋去做咯。咁令到佢哋即係起碼個人開心啲先啦。無論你有咩病都好，你個人心境開朗，你開心，你自然即係對抗嗰個病魔都會即係會好啲啦，係咪？咁我最中意都係幫呢啲病人去做咯。你有冇試過遇到一啲比較棘手啲嘅皮膚或者客人啊？棘手啊？我諗最棘手係你要去說服佢，或者俾一啲嘅專業意見佢。因為有啲有啲客人咧，佢好頑固啊，佢有佢哋自己嘅一套啊。真係我中意條眉形，真係蠟筆小新咁但係我又真係唔會幫佢咁樣做，我唔想害佢嘛。即係反而喺呢一個嘅過程，喺呢個溝通嘅過程咧，你點樣去 convince 佢，令到佢接受新事物，應該話係啦。對於佢嚟講係新事物，反而呢一 part 咧比較我會覺得係啦，花時間啦，同埋比較 challenge。你要一個人去放低佢自己固有嘅佢嘅 belief 係啦，佢嘅 belief 咁樣先叫靚嘅。但係我哋專業嘅意見就係咁樣先至叫靚嘅。咁大家點樣去 compromise 喺呢一個過程裏面，反為我係覺得係最深刻噶啦。對於我嚟講，都其實會見到好多唔同堂眉咧，都係一個學習嚟嘅。係啊，尤其是見到有啲點解之前會做到你又紅又綠嘅咧？點解會變到咁樣嘅咧？反而同埋，當你可以幫佢去改善咗，由一條變咗紅眉變翻一條啡色嘅眉嘅時候咧，高低眉變翻 balance 咧，其實你嗰個滿足感好大，同埋個客人咧，佢嗰種喜悅啦，佢覺得自己變翻靚啊，佢多謝你啊，嗰種咧，其實用幾錢都買唔到。嗱，咁我都有見過有啲客人咧，以前咧最古老年代嘅紋眉，可能紋咗一條嘅好彎好幼嘅嗰啲眉噶嘛。咁倘若啦，即係我哋知道啦，如果用 laser 可以減淡佢啦，又調翻轉頭啦，可唔可以紋翻啲肉色去冚翻有啲
彎咗嗰啲地方咧 ？Technically 係可以嘅，係真係可以嘅。我哋都有咁樣做法嘅。不過我都要解釋俾客人知道一樣嘢，就係我用個肉色。我今時今日用呢一隻肉色就係襯翻你今時今日嘅皮膚嘅顏色去做嘅。但係你知道啦，呢個世界上有紫外光噶嘛，曬太陽係啦，你曬個太陽你就曬黑咗噶咯，咁你咪變咗嗰一笪又白咗咯，咁你咪即係又係唔同顏色咯。即係有好多嘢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嘅，我可以幫你今時今刻去改變，去令到你靚咗、遮咗，但係唔等於 forever， 唔等於永久係嘅。係啦，只要有少少外在嘅因素，都會影響到我哋皮膚會有改變。除咗鬆弛之外，顏色亦都會有改變嘅。甚至乎出斑啦，總之唔同嘅色素都會令到我哋睇落我哋嘅皮膚會有唔同嘅顏色嘅呈現咯。我解決到你呢一刻嘅問題，唔等於你將來冇其他問題出現嘅。不過最緊要大家要保持靚啦。嗱，我想問下啦，如果我真係紋咗一條眼線，或者係紋咗一條眉啦，客人或者女士們，佢哋使唔需要啲咩保養咧？其實咧，最好嘅保養就係定時翻嚟補色啦，咁你預大約年齡到啦，最好就翻嚟補一次色啦，就最好噶啦，最襟啊！咁但係同埋咧，頭先我都講過，其實最大嘅問題係我哋眼嘅問題啊嘛。咁尤其是當我哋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可能有好多問題會出現，尤其是有眼紋啦、黑眼圈啦。或者我哋嘅眼皮開始下垂啊、鬆弛啊咁，所以咧平時保養咧產品都好緊要。咁好多時我都會介紹啲客人咧用一啲去眼紋啦、去黑眼圈啊，或者去眼袋嘅eye serum 啊，甚至乎一啲嘅 eye mask 啊。咁有啲好用嘅我都會介紹俾啲客人用嘅。咁好多客人都會翻嚟問我，即係再介紹咁樣嘅。我突然之間諗起有一個我曾經接觸過嘅客人，好笑嘅，呢個題外話，佢有好嚴重嘅黑眼圈啦，咁好正常地作為一個嘅化妝師就遮咗佢噶嘛，遮完之後佢話你可唔可以唔遮啊？我都試過有呢啲客人喎，係喎，即係咩人都有嘅。佢話點解唔遮咧？因為我覺得你遮咗佢，我覺得我隻眼細咗。哦。呢個真係咩人都有啊！今日咧好多謝保安啦，再次上嚟我哋電台啦，咁同我哋去分享咁多眉嘅問題啦。今次咧你過嚟啦，咁除咗旅行之外啦，咁都同好多女士們咧一齊分享有關呢個紋眉啊、秀眉啊、飄眉啊、霧眉啊等等嘅知識嘅。咁啊，最後送翻呢一首歌俾保安同埋收音機旁邊嘅所有嘅朋友嘅，都係保安揀嘅呢一首歌曲，結束我哋今日嘅節目。高山低谷 ，Thank you， 拜拜。站在樹林內就如沒氧氣